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好高興能夠見到。既然你上得我哋呢個堂，咁你梗係對一個情緒、心靈嘅醫治好有關注啦。你都好希望能夠揾到啲出路，點樣能夠令到自己嘅生命更加健康同埋活得豐盛。情緒先，即係如果我覺得咁多咁麻煩嘅嘢，情緒有咩好處啊？咁樣嚇，咁好多人就咁講情緒有咩好處咧？原來情緒咧係幫助人咧。係求生嘅喎，而咧我哋覺得都情緒係好麻煩一個包袱嚟嘅，阻住我，所以有陣時就話咧，唉，我情願冇情緒就好啦。創造情緒俾我哋好重要，因為如果我哋冇情緒嘅話咧，我哋每個人都心靈會咩啊？孤單。我冇情緒嘅時候，我 feel 唔到人哋，人哋都 feel 唔到。明白㗎，你周圍咁多人圍住你，點解會孤單嘅咧？佢話係啊，嗰啲人係圍住我，但係冇人明白我，所以我覺得好孤單。原來咧，即係嗰個嘅即係。人同人之間嗰個關係咧，最重要部分就係情緒，所以 EQ 咁重要。如果你想維持得好嘅關係咧，你就要咩啊？能夠明白自己嘅情緒，以至到點樣啊？我能夠令別人明白我。種人咧成日都好驚，哇！好驚呢樣，好驚嗰樣。咁我就俾個名佢叫做弱的我。點解？因為佢覺得自己咩啊？好脆弱，獨立唔到，冇安全感。有另外一種人咧，成日都係羞恥感。好要面嘅，你發覺啲人咧好需要唔需得嘅，一定要面嘅嚇。點解要面咧？就因為驚咩啊？驚羞愧。咁驚羞愧人，我俾個名佢叫。真係情緒咁差嘅咧？係咪真係咁唔好嘅咧？嗱，我希望你今次嚟上堂咧，至少你學到一樣嘢，就係你話都幫我聽話咧。哇！原來情緒咧好似好麻煩呢樣嘢，其實咧原來咧哇對我原來咁重要咁有幫助。但其實呢啲問題背後全部都有原因。當你明白你嘅原因嘅時候，你發覺你對自己嘅問題有個出路，同埋有個唔同嘅睇法。因為我之前以為係我一個人面對，我突然之間明白咗，原來神喺我旁邊。原來佢話俾我聽，我恩典夠你用，更加話俾我聽唔使驚，我有能力幫。點解耶穌基督要受苦呢？就係因為佢嘅受苦先至能夠幫助我哋，亦都因為喺最痛苦嘅時候，你發覺佢係完全明白到你。因為佢受過痛苦，比我哋每個人都更深。所以每一次當我哋去翻創傷嘅時候，我經歷翻佢喺我哋身邊保護我哋，明白我哋，同我一齊經歷嘅時候，你發覺因為佢，你就開始得到醫治。